大坑、浣紗街係香港人嘅後花園。我哋偉大嘅老闆娘講過，人生入面你唔會知道你會遇到啲乜嘢㗎，呢個就叫做緣分。我係老闆娘 Joyce，你好。入會啦！入咗會之後咧，有好多會員福利喎。呢度係咪有個殺人嘅活動？係啊，識完就俾你殺晒啦。我唔知一陣間會見到咩啡友咧。你好啊，我係分手大師 Marco， 有咩需要隨時揾我。你喺度幫人搞分手啊？係啊。Hi。賤人，我呢世都唔會原諒你㗎。點杯 cappuccino 我唔得。用呢個裝啊？其實咧，我係一隻冇腳嘅雀仔。好型。唔好咁迷戀我啦。兩樣九唔搭八嘅嘢都係溝埋一齊。你用咩心情去飲呢杯咖啡？杯咖啡就係咩味道？你而家咧喺呢度抽張牌先。